各位法師、各位菩薩，大家吉祥。今日我哋做呢場嘅法會，大家呢都會知道嘅因由啊、緣起。我諗大家會從火警嘅發生，由晏晝到夜晚呢，大家都會咧心急希望呢場火呢快啲救好、救熄，令到嗰個死傷者啦減少，唔好影響得太大。咁但係咧真係不幸，經裏邊咧有講到咧，諸行無常，一切皆苦，諸法無我，寂滅為樂。我當晚自己作為一個修行者咧，去觀無常，但係呢個無常係唔係咁悲慘咧？要令到呢場火咧失去咗咧咁多嘅生命，又有傷亡者，又有無家可歸嘅人，差唔多呢係達到2000戶人無家可歸，差唔多呢好似一個小社區、一個小社群嘅居住嘅環境呢，就俾呢個因緣呢就毀於一旦。咁大家呢都會呢透過呢個因緣，透過呢個情景呢，就悲心呢就會湧現出嚟。咁我哋佛教講嘅悲心呢，唔好有情緒。悲心呢係會有點樣呢？有智慧呢，去點樣去善後，點樣去對待。所以我哋喺佛教團體裏邊呢，我哋靠大眾嘅力，原來大眾嘅力係好強。我哋一個貼文，咁就可以令到大家呢好有心呢嚟到道場呢嚟參與。咁今日呢場法會呢係唔止係東蓮覺苑舉行，好多個道場呢都會呢嚟緊嘅日子啊，今日呢都會喺各道場呢都會辦一場法會呢做祈福回向，希望能夠呢將呢種力量呢，亦係我哋香港人嘅精神，亦係我哋佛教徒嘅精神，依着呢不捨眾生苦，我哋能夠呢發呢個悲心，而用我哋嘅修持力，用我哋大眾嘅念力，去結合成一團嘅正能量，同埋呢發揮到呢佛教嘅慈悲智慧嘅精神。我哋今日以佛教四眾嘅因緣，我哋喺東蓮覺苑舉行往生普佛，恭誦佛說阿彌陀經，稱念阿彌陀佛萬德洪名聖號。我哋以呢個功德，大家一齊回向，願生西方淨土中，九品蓮花為父母，花開見佛無生，不退菩薩為伴侶。我哋回向大埔雲福苑5級大火嘅死難者及英勇消防員嘅殉職，及一切嘅畜生眾生有情，我哋願呢個念佛嘅力量能夠願亡者早登善趣，我哋傷者早日康復，家人同我哋一齊聽到見到嘅一切嘅眾生呢，我哋能夠心安自在，將我哋嘅念力能夠呢去化成一個祥和嘅氣氛，讓我哋香港呢繼續努力繁榮，我哋佛教徒呢一齊向上精進。阿彌陀佛。